嘅面具，同你哋嘅家人好好咁溝通，將家庭嘅溫暖送俾大家，關心我哋身邊嘅人。我哋將個時間交俾我哋呢一班舞蹈者。Shall we talk? 訊息出嚟，就係話俾大家聽，唔好開你哋嘅面具，多啲關心、關愛同你哋嘅身邊人士嘅溝通。再俾多次掌聲，我哋咁多位68位嘅舞蹈大小朋友，係啦，佢哋話俾我哋聽，我哋唔